咁佢教我哋點樣去揀嘅保險係真係好好嘅。咁我哋即係實意公聽啊，黃醫生講嘢啦。OK，好高興又有機會翻嚟同大家傾下偈。咁啊，我睇下搞掂呢個嘢先嚇。係啦，咁咧我唔係11月會翻嚟，我下個禮拜都會翻嚟嘅，因為要講嘅嘢咧係一日係講唔晒嘅，所以要講兩次嘅。咁今次嚟咧，阿 Wendy 就問我講咩嘢咁佢就唔係佢個妹妹咧，就突然間就問過一啲關於病人權益嘅問題。咁我就覺得呢個問題咧好合切喎，好想同大家傾下喎。就係大家都知道啦，喺美國我哋嘅醫療制度咧係極度乞人憎嘅，比係煩死嘅。雖然我哋嘅醫療技術咧就好好，但係個制度，如果你有乜事要揾嘢，要揾醫生或者係要做啲咩咁咧，煩死你嘅。唔好講話有啲老人家可能英文唔係咁好，需要人哋幫啦。就算你英文好好，你專業人士，當你有需要嘅時候咧，你都發覺呢個制度係千瘡百孔。Anyway， 咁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嘅咧就係喺一個咁嘅千瘡百孔制度之下，你哋有啲乜嘢權益咧？作為病人有啲乜嘢權益咧？又你點樣可以係保護自己，係可以得到你嘅權益，係唔會俾呢個制度令到你嘅身體受到傷害咧？咁我就想用2個禮拜嘅時間同大家講下呢樣嘢。點解2個禮拜？因為其實都好多內容下嘅。咁今個禮拜先講咗幾樣嘢先，下個禮拜講嗰樣嘢，可能大家仲有興趣嘅就係講錢。如果你睇完醫生之後收到張單叫你俾錢，呢樣嘢係時時出現嘅，我都唔知幫人朋友處理過幾多次啦。你覺得我唔使俾錢喎，點解要問我要俾嘅？而且收得咧又未必係少喎，有時收你1000幾百咁樣。咁有朋友咧就騰雞咗嚟問我，咁我話咁喂好多原因嘅喎，我要慢慢解釋俾你知，我要睇好多嘢先知嘅喎。所以嗰個題目咧本身已經係好長㗎啦，咁我就留翻下個禮拜先講。不過咧，如果大家有啲乜嘢呢方面嘅問題咧，你可以係寫定你個問題，你或者俾阿 Wendy 會俾我先，將你嘅個案話俾我知，我可以睇下做唔做到啲研究翻嚟答你，咁有真實嘅案例講起上嚟咧，就會更加清楚啲添嘅。咁今日咧，我就會講一啲同錢冇關嘅問題先，同幾個同錢冇關，但係同我哋權益有個問題。咁又係呢個係律師公會要求出嚟講嘢之前，我係要整出咁嘅嘢出嚟㗎嚇。話俾你知，我而家唔係俾緊乜嘢專業意見另外咧，頭先 Wendy 講我好叻啦，其實我唔係好叻，我係一個一啲都唔叻嘅人。只不過咧，我係有機會咧就做到啲唔同嘅嘢啫。咁我喺保險公司係做咗10幾年，我自己做醫生咧又做咗10幾年。咁所以我咁啱咁好彩嘅，可以喺2個唔同嘅角度去睇嘢。咁第3個角度咧就係我亦都係病人啦，實病過啦，嚟到呢個年紀。雖然未試過大病，但係咧點都會睇下醫生做過下一啲service 攞過一啲 service 啦。咁亦都有屋企人係有病㗎啦，所以咧我係從病人嘅角度、從醫生嘅角度，同埋從保險公司一個行政人員嘅角度都接觸過呢個系統。咁我就比較上可以用一個全面啲嘅方法嚟到睇，全面呢個角度嚟睇美國嘅醫療制度。咁今日想講咩咧？就係喺美國呢個環境，頭先講過啦，我哋嘅制度咧係千瘡百孔嘅，但係我哋有最好嘅科技，我哋對病人其實咧其實亦都有好多嘅保障嘅。不過呢個好重要嘅就係所有俾到你嘅權益，俾到你嘅保障係要你自己去爭取嘅，冇人會俾你嘅。有啲如果你喺中國或者係香港台灣嚟嘅地方咧，有好多唔同嘅。喺嗰啲地方咧，係好多時啲嘢做埋俾你嘅。譬如香港，我比較屬醫管局多啲啦。醫管局就係你係咁就係咁㗎啦，你冇得揀㗎啦。你去到叫你幾時翻嚟復產就復產，叫你排期排幾耐就排幾耐，叫你去邊度你去邊度，你就係俾佢拖住你行嘅啫。你自己係冇乜選擇權，冇乜嘢可以做嘅。但係你嘅權益又好少嘅。佢話俾你知，你係等2年啦，你就等2年㗎啦。話俾你知嗰樣嘢唔包啦，或者冇得做啦，你就冇得做㗎啦。
美國啱啱相反，好多嘢如果你識得爭取嘅話咧，你係爭取到嘅。不過就要你自己去爭取，就唔係人，佢就唔會主動嘅俾你。呢個好大，所以嗰個權咧喺你度。如果你明白你有啲咩權利，你明白點樣去爭取嘅咧，你可以攞到好多嘢，可以喺呢個好複雜嘅制度裏邊咧都運行到。如果你唔去爭取嘅話咧，你坐喺度咧，所謂等運到咧，你冇運到嘅。嗱，咁到底有啲咩權益咧？今日我想講咩？呢啲兩個禮拜想講咩咧？我想講幾樣嘢嘅。咁我哋講病人權益，通常我哋講緊呢幾樣嘢，決定權，你可以決定要或者唔要啲乜嘢服務，點樣去醫你，你有私隱權啦，你有你嗰個知情權啦，你有接受服務嘅時候，你需要服務嘅時候，冇人阻住你，得唔到服務或者唔會歧視你。如果你受傷啦，你俾一啲人做錯嘢傷害咗，你有權咧係得到合理嘅賠償，一個合理嘅機制你可以攞到賠償。同埋最後講嘅就係錢，你只係需要俾合理，已經係決定咗個收費。今日咧我就首先會講開頭嗰幾樣嘢先。頭先講過，因為講錢本身就好煩㗎啦，所以咧下個禮拜我就會翻嚟咧就特別嘅係講，當你睇完醫生收咗張單，你要睇下要唔要俾錢嘅時候點樣決定。不過咧講咗啲權益未開始講之前咧，我有一樣嘢好重要想強調嘅就係、你冇乜嘢權益，你有好多權益，我哋有好多權益，但係咧亦都有啲權益係我哋冇嘅，而呢樣嘢亦都有好多人有誤解嘅，所以我先講咗呢樣嘢先。主要我想講嘅就係、喺美國睇醫生唔係去超級市場買餸，唔係你想要乜就要乜，唔係話我有錢我俾錢我就要你做呢樣嘢。第一就係、你唔可以話醫生一定要俾啲咩嘢你。嗱，好簡單啦，譬如你話你係要換腎咁樣，但係醫生話你嘅情況唔適合換嘅喎，咁你唔可以監醫生幫你換個腎。更加小事嘅，其實我遇過好多嘅，就好多病人嚟睇醫生話：醫生我要抗生素，我咳咗兩聲，我哋就俾個抗生素我。但係而家咧，其實我哋認為你咳兩聲或者傷風流鼻水，你唔使食抗生素嘅。咁你就唔可以話醫生我係要抗生素㗎啦。我以前點嘅，我炒過好多個病人魷魚嘅，我炒病人魷魚嘅，即係話你以後唔好翻嚟睇我啦。法律上係可以㗎。咁我話你嘅要求我達唔到，我唔可以滿足你嘅要求，因為咧你話你咳兩聲要開抗生素呢樣嘢咧係唔喺醫學上嚟講而家係唔接受嘅，所以咧對唔住啦，我唔可以滿足你呢個要求，你都冇權要求我咁做，咁唔該你另請高明，你都唔可以堅持醫生一定要接受你為病人啦。嗱，好得意㗎，如果你已經係個醫生嘅病人，個醫生唔可以就咁唔睇你，佢起碼要睇多你一次。要話俾你知，你可以點樣去攞到其餘嘅，去睇到其他嘅醫生。但係如果你未睇過嗰個醫生嘅，你唔可以堅持，佢必須接受你做病人。譬如果你突然間今日走嚟問我咧，黃醫生啊，我隻手痛啊，你幫我睇下啦咁。你唔係我病人喎，我冇需要幫你睇下。亦都唔可以要求醫生喺某一個時間裏面見你。我亦都試過有病人咧話醫生我淨係朝頭早9點鐘先得嘅啫，我嗰日有人預約咗咯，9點鐘唔得咯喎，你10點鐘嚟得唔得？我話唔得，我淨係9點鐘先翻工前我嚟得嘅啫，你一定要嗰陣時睇我。對唔住啦，我嗰陣時有人約咗，已經有人預約啦，唔睇得你就唔睇得你㗎啦，你冇權堅持醫生幾時睇你，你都唔可以咧係要求某一種人或者某一種人睇你或者唔睇你。我試過有一個病人有一次入嚟我診所度，咁好嬲同我講：黃醫生，我唔要嗰個姑娘同我落去啦。我診所咧係有華裔嘅姑娘，有墨西哥裔嘅姑娘。咁嗰個病人同我講：我唔要嗰個墨西哥裔嘅姑娘同我落去。我話咩？我做錯嘢啊？佢係咪整親你啊？咁樣你當然要擔心呢樣嘢。所以我唔係，我就係唔中意嗰啲人啫。我話請你走，我就係咁講，請你即刻出去。呢個情況係可以即刻趕佢走嘅，呢個係我自己嘅原則嚟㗎。我好憎俾人歧視，但係我哋唔想喺美國俾人歧視，但係咧調轉頭我哋亦都唔可以歧視人。如果做錯嘢當然唔同啦，
但係唔錯嘅，你話我唔中意墨西哥人，我血壓，請你另請高明。你都唔可以查詢你家屬嘅情況。有人喺個診所裏邊話我爸爸點啊？我話我唔講得俾你知喎。唔係爸爸，佢個仔啊。我個仔情況點啊？佢個仔係成人嚟㗎。我話我唔講得俾你知喎。佢有佢先。我點解唔得？我阿媽喎。對唔住你阿媽。如果你係細路仔，你係去監護人就得。但係佢已經係成人，我就唔講得俾你知嘅。你唔可以個個講俾你知嘅，除非佢同意啦。但係佢唔同意嘅話，你冇權問嘅。咁好多人咧又唔明嘅，仲有人同我講，佢話你唔好講佢爸爸有 cancer， 你唔好講俾佢知佢有 cancer， 你講俾我知啦。我話對唔住喎，呢喺美國係唔得嘅。你係除非你有一個醫療授權書，我記得我舊年同大家講呢樣嘢。如果唔係嘅話咧，你係唔可以攞到你屋企人嘅資料，唔可以要求醫生俾你屋企人嘅資料你嘅。咁呢個咧就係你哋冇嘅。我哋作為病人，我哋冇權益。咁我哋講緊權益之前咧，先要講嘅咧就係唔好喺度無的放矢，唔好喺度亂咁嘈喧巴閉以為自己大晒啊！咁當我哋明白我哋有啲咩嘢，我哋又明白我哋冇啲乜嘢嘅時候咧，我哋先至可以真係得到我哋想要嘅嘢嘅。好啦，咁開始講啦。重要嘅原則就係你有權，我哋有好多權，但係咧對方亦都有好多權益。冇人嘅權益係無限嘅，所以我哋要揾到一個平衡。喺呢個平衡裏邊，知道自己有啲咩自己係得嘅，有啲咩自己係唔得嘅，咁樣先至會係得到最好嘅結果嘅。第一樣嘢開始講，我哋有唔同嘅權益啦，就係決定權。咁呢樣嘢大家我諗都容易明白嘅，就係我哋有權決定接唔接受啲乜嘢治療。譬如醫生話俾你知你要做手術喎，咁但係有人話我唔要做手術啦，咁樣你係絕對有咁嘅權嘅。啱啱前兩日同個朋友食晏，咁佢講佢媽媽90幾歲，而家腎衰竭，97歲，個腎咧已經衰竭到好緊要㗎啦。但係咧，佢已經一早決定咗佢唔要洗腎。當佢個腎壞晒唔得嘅時候，咁就係去返天家嘅時候。咁呢個係一個合理嘅決定嚟嘅，佢唔可以監你，醫生或者任何人唔可以監你做任何嘅治療。唔可以叫你食邊隻藥，唔可以叫你做乜嘢手術。醫生可以堅持話你嗰隻藥唔啱你食，我唔會開俾你。但係醫生唔可以話你一定要食呢隻藥，唔可以話你一定要做呢個手術，唔可以話你一定要入醫院或者係點。個決定權喺你嗰度。不過咧，想特別強調嘅咧就有3個例外。呢3個例外大家要知道嘅，就係喺某啲特定情況之下咧，你就冇權決定係唔接受治療嘅。第一個咧係公共衞生，喺美國最常見嘅咧係肺病。如果你有肺病嘅話，政府咧係可以監你食藥嘅，因為嗰啲病係會傳染俾第啲人嘅。如果你有呢個 active TB 唔係就咁帶菌，而係你真係有傳染性嘅肺結核咧，你周街行咳嘅時候咧，你係會傳染到俾其他嘅人嘅。所以政府咧係可以強制你接受治療。咁如果你話我係唔食嗰啲藥㗎啦，咁點咧？咁政府就可以將你運喺一個叫做嗰啲療養院裏邊，唔俾你出嚟。佢唔可以監你食嗰隻藥，但係一係你就食接受治療。如果你唔接受嘅治療嘅話，佢就唔可以俾你周圍走去嚟到傳染俾其他人。第二個咧就係傷害他人。咁主要呢啲係精神病嘅事。如果一個精神病嘅病人突然間揸刀斬人，或者喺度隨便巴閉話要打人，政府就可以有權將佢強制入院接受治療。咁亦都好合理啊，因為一個人突然間喺街度話我要斬人，我要打人，或者喺屋企裏邊比較常見嘅係家暴嗰啲人。如果有一個人突然間喺屋企裏邊發懵嘅，話要揸刀斬人，或者話要攬炒放火燒屋一齊死咁樣，咁一報警嘅話咧，係會拉咗佢去強制去治療嘅。如果佢精神有問題嘅話，覺得佢精神有問題，譬如有抑鬱或者係有啲狂躁症嗰啲，就會強迫佢治療嘅。咁第3個可能咧就叫 implied consent。implied consent 我唔知中文點翻譯假設同意應該係，就係話喺某啲情況之下，你冇辦法講出你願唔願意。於是美國個假設咧就係，我哋假設冇人想死嘅，
所以當你唔可以講嘅時候咧，我就假設你唔想死，咁就做咗先。譬如咩咧？你撞車突然間暈咗，咁個假設就係你會想得到急救嘅。嗰時你未同意我急救你㗎，或者突然間有人呢度，譬如突然間暈低，個心有事啦，咁你見到即刻跑過去做心啊，做心人工呼吸，做心外壓嗰啲。原因就係我哋假設你唔想死嘅，所以係俾咗急救先。如果你唔想人哋咁做嘅話，你要做咩咧？就係帶過嗰啲咁嘅手鐲咧，就話我已經唔想你急救㗎啦。嗱，有啲癌症病人啊，或者一啲老人家佢哋會咁㗎，我唔想你急救㗎啦。你如果喺街度我暈咗，你就由得我走啦。咁你就要帶住一個手鐲嗰啲，話俾人知如果你見到我暈低嘅，你就唔好做嘢啦。咁喺呢個決定權裏邊，你要做決定，你就梗係要知道你決定啲咩先啦。所以背後重要嘅就係服務之前，你係有權要求醫生解釋清楚俾你知每一樣嘢嘅風險同埋嗰個益處係乜嘅。如果醫生叫你做手術，咁點解要做呢個手術啊？做呢個手術有咩風險啊？唔做嘅話又會點啊？醫生係有責任咧，係解釋俾你清楚嘅俾你知道嘅，唔係佢叫你做我嚟做啦。入到去話你簽名啦，簽咗之後就入去開刀啦，咁唔係咁嘅嚇，係佢需要解釋俾你知。點為之解釋咧？咁呢樣嘢就比較煩啲。通常嚟講緊叫你簽張嘢，有份嘢俾你睇㗎啦。咁嗰啲我亦都知道99% 人都唔睇㗎啦。但係咧，法律上如果你簽咗咧，就即係話你係同意。仲有就係叫你睇嗰啲嘢咧，嗰啲咁嘅方咧，美國嘅法律係要用唔同嘅語言俾你嘅，唔同嘅文字俾你嘅。你可以英文版本、中文版本、西班牙文版本、韓文版本，乜嘢版本都有嘅。有幾廿種語言咧，佢係要俾你睇嘅，就係呢個手術你做嘅話有啲咩風險，唔做嘅話有啲乜嘢嘅，又有啲咩風險。咁咧唔好亂簽我想講嘅就係，如果要簽呢啲嘢咧，問多一兩句，唔好亂簽啊！如果唔係咧，你一簽咗咧，有時出咗事嘅時候咧，你就冇得去追究㗎啦。咁所以咧，係簽之前問一問清楚。嗱，呢樣嘢咧，我又要講啦。喺西人嘅喺美國人本土人或者土著嘅醫生嗰啲咧，通常做得好好嘅，唔會監你嘅。但我試過有一次同個親戚同個親人去一個華裔開嘅診所裏面做啲嘢，咁樣咧去到啦，有個護士就對份人嚟簽啦咁樣，咁簽咩啊？簽啦咁，我發火，我話喂，你知唔知你咁做法你係犯緊法㗎？我叫你個醫生出嚟聯絡，咁嗰個醫生咧唔係叫個醫生出嚟啦，個醫生就係我朋友嚟嘅，其實係好熟嘅。我話喂，你知唔知佢咁衰㗎？佢咁有嘢你孭鑊㗎？你唔可以咁樣，又唔話俾人知簽咩嘢，就係舉份嘢過嚟叫人簽。佢係電子版嚟嘅，佢唔係一份表俾你啊！你睇都冇得睇㗎，攞住個 iPad 嗰類嘢咧，叫你喺上面簽名啦咁樣，你 scroll 都冇得 scroll 㗎。咁我同我醫生朋友講話，喂，我唔係要玩嘢，不過話俾你知，有一個咁嘅員工喺度啊，你哋孭鑊㗎喎，係嘛？得多謝你啊，咁樣教訓下佢。但係咧，我想講嘅就係大家去到睇醫生。去到尤其是要做 procedure 嘅時候咧，要做某一啲手術嘅時候咧，唔好亂簽唔明你就問，你要知道你簽咗啲咩嘢呢個係你嘅權益嚟㗎，你有權接受或者唔接受任何嘅治療，佢一定要清清楚楚講俾你知，你要啲乜嘢，你係攞緊啲乜，你得到啲乜嘢服務，嗰啲服務有啲乜嘢風險有幾多錢，嗰啲都要講俾你知嘅。咁你都係有權要求翻譯啦，頭先講過啦有唔同嘅文字、唔同嘅表格可以俾你睇嘅。如果係靠講咧，你係可以要求翻譯嘅。診所咧係有責任為你提供翻譯。通常咧如果你有保險嘅話咧，呢個保險公司幫你俾錢嘅。咁診所會點做咧？就係會打個電話去保險公司提供嘅翻譯服務，佢哋就會駁線啦。就係3個人啦，係醫生或者係護士啦、你啦，同埋一個翻譯員3個人喺度咁樣，佢就會翻譯俾你知嘅。所以你要保護你自己權益，你就需要爭取，唔係人哋叫你簽名你就簽你要知道你簽啲乜嘢，
你係攞緊啲乜，你係得到啲乜嘢服務。咁你點樣去嚟行使你呢個決定權咧？我記得我舊年嚟嘅時候講過呢幾樣嘢㗎啦，就係你需要簽你幾個文件啦，你嘅 living will， 你呢個叫生前信託啦，你嘅durable power of attorney 就係你個授權書啦，委託一個人做你嘅代言人啦，同埋有一張加州要用嘅叫做 post form 啦，呢啲都係你要喺你健康、好清醒嘅時候準備好嘅文件，咁樣咧，你先至係可以有效嘅行使你呢一個決定權。如果到你暈咗啦，到你已經唔清醒啦，你又冇呢啲文件準備好嘅話咧，嗰個 default 嗰個假設咧就係呢個 implied consent 就係乜都做，所以你會見到好多人咧插晒喉啊，咁樣喺度拖喺度所謂吊命啦。如果你唔想咁嘅話，如果你嗰個係你意願咁冇問題啦。如果個唔係你意願嘅話，你就一定要預先做好呢啲嘢。我記得舊年講過㗎啦嚇，咁大家如果有錄影嘅都可以攞翻嚟睇，或者咧有機會嘅話可以特登嘅再揾一次再重新講嘅呢樣嘢啊，做埋呢啲 form 啊咁樣。咁呢個係第一個大家有嘅權益決定權。第二個權益咧就係私隱權，就係好易明啦。醫生唔可以將你啲嘢亂咁攞出嚟講啦。冇你同意係唔可以將呢個將你任何嘅資料係對其他人講嘅，包括你嘅家人。不過咧，亦都係有一啲例外。我今日想講嘅咧就係幾個例外啊，即係本身嗰個概念好容易明啦，唔講得。但係有咩情況之下，醫生係可以唔使你同意講嘅咧？第一個就係叫 PTO option，payment treatment and operation 就係醫生要問保險公司收錢㗎嘛，咁收錢你梗係話俾保險公司做過乜㗎啦，咁佢唔使。其實你都同意咗嘅，你唔同意去幫保險公司收錢，佢就冇錢收嘅，即係你自己俾錢㗎啦。一係就係你自己俾錢，一係就係你唔睇佢㗎啦。另外就係有陣時兩個醫生大家要互通嘅，咁咧佢唔使問你同意嘅。最常見嘅就係你去咗急症室，你有時入咗急症室，咁急症室咧就會打電話問你嘅出邊嘅家庭醫生，啱啱呢個病人嚟咗喎，有冇啲咩話俾我知啊咁樣。咁咧兩個醫生就會即刻講嘢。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因為佢係照顧緊你，佢唔使你同意，佢都可以攞到呢啲資料嘅。咁另外仲有啲嘢咧，就係法庭程序啦嚇。如果你俾人告或者有人要告你，佢係可以攞到你啲資料嘅。公共衛生啦、傳染病啦，咁頭先講過話肺病啊嗰啲啦，因為你可以傳染俾人嘅，或者係愛滋啊咁啦。嗱，愛滋同性病咧係好得意嘅。愛滋同性病咧係醫生係唔可以話俾你嘅家人知嘅。所以如果有啲老公係有愛滋，醫生係唔